今日我哋要講嘅係 liquidity。如果你唔識睇 liquidity，就算你技術分析有幾叻，喺大戶嘅眼中，你只係一條魚同一個蘿莉啫。而當市場翻轉頭嘅時候，你可能會見到以下呢幾款嘅 liquidity。第一款係 trendline liquidity， 之前都有出過一條 short 係講呢個 trendline liquidity 嘅。你會見到 trendline liquidity最大嘅特點就係有一條趨勢線，而呢條趨勢線喺好多人嘅眼中，佢都係一個支持阻力，但係真實嘅市場往往就係會洗落去，令到好多止損單止蝕。但通常我哋見到 trendline liquidity， 而多數市場都係會咁樣向下洗走呢個嘅 liquidity， 再向上嘅。所以 trendline 對我嚟講，其實都係一種 liquidity。而第二種我哋有平底平頂。平底平頂，顧名思義就係你一段趨勢上面見到有呢個平頂，或者下面見到有一個平底。通常 liquidity 就係會喺呢個平頂或者平底度出現，向下清掃咗呢度平底平頂嘅 liquidity 之後，再向上睇住上邊呢一個平頂嚟做 target。原因係呢個平頂上面都係有 liquidity， 所以市場一餓就會去揾 liquidity 啦。而第三種我叫做 V shape， 好多時候會見到一段強力嘅趨勢向上做突破，而佢回調幅度只係稍為細咁回調一下，再向上，而佢係冇回調到落去0.5嘅呢一個 discount zone。咁所以我哋見到呢一種 V shape， 而如果你有少少經驗嘅話，都會發現市場好中意落翻嚟呢度，洗走下面呢個 liquidity 再向上掹嘅。而第四種就係 range liquidity。而呢一個 liquidity 我哋之前都有一條 short 係講過，通常佢會一段趨勢嘅回調，你會見到一個 range 出現啦。而佢同平底有咩分別呢？有時候佢唔一定係平嘅，有時候可能呢度高少少，但係佢都係做緊同一樣嘢，就係盤整。所以喺呢個位置有機會做一啲誘惑俾你睇啦。佢其實係做盤整，但係向下洗倉，跟住再向上，又或者有另外一種情況，如果係 down trend 嘅話，你會見到呢個位置係一個 supply area， 佢有機會向上撞翻個 supply area 再向下。OK， 跟住落嚟我哋同大家睇下實戰嘅例子。到呢度你可能會問點樣揾到 liquidity？ 首先我會喺日線圖定義翻一個高點同埋一個低點，而好明顯呢個就係一個最近期嘅趨勢，一個下跌嘅趨勢。而我哋見到市場依家做緊啲咩呢？成段趨勢嘅範圍就喺呢度，而市場價格已經回調到0.618呢個位置，而咁啱佢停咗喺呢個 liquidity 嘅上邊，我哋會見到呢度有個 liquidity 出現，而呢個就係我哋啱啱講到嘅平頂平底啦。我哋而家要等待一樣嘢，等待日線圖將呢個 liquidity 全部拎走。之後睇下有冇做反轉，又或者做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之類嘅嘢。依家我哋見到市場已經將呢個 liquidity 清掃，而向下做咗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呢個位置你可以叫佢 break of structure whatever。然後我哋去 lower time frame 度睇下究竟市場係發生緊咩事啦。而4小時圖而家話緊俾我哋知，呢一段就係新嘅 swing， 而呢一段嘅 swing 暫時俾到我嘅 information 係 supply zone 喺呢度，而我哋希望見到價格回調翻去到呢個 supply area， 再 hit 仲向下係咪？咁但係我哋依家需要一樣嘢就係 liquidity， 而邊度有機會係 liquidity 呢？而啱啱分析過嘅呢度啦，呢度係一個潛在嘅 liquidity， 原因係佢一個 range， 佢呢度做個盤整再向下，而第二個 liquidity 就係呢度都係一個 range liquidity， 咁所以會希望價格回調翻嚟呢個位置再向下洗。你繼續睇下價格跟住嘅發展，非常之靚，價格喺呢個位置，價格喺呢個 discount zone 上翻嚟洗走呢度嘅 liquidity， 然後繼續向下啦。繼續向下做咗一個新嘅 break of structure， 我哋繼續睇下價格發展。價格一路向下發展緊，一路向下發展。依家我哋去1小時圖睇下究竟我哋嘅進場機會喺邊度。而我哋透過啱啱嘅
價格發展就已經確定呢個係一個 down trend。當我哋去到1小時圖，繼續定義翻我哋嘅新嘅 swing high and swing low。而之前我講過斜收方法啦，就係用呢個回調尺去度下，究竟呢一段趨勢係咪喺 discount zone 度出發啦？好明顯，你見到呢一段趨勢落嚟上翻嚟呢度做一個盤整，就向下突破，而佢係冇翻到去呢個 discount zone 再向下嘅，即係講俾我知，就係有機會價格回調嘅時候會洗走呢度所有嘅 liquidity 再向下。而呢一個1小時圖嘅 supply area 喺呢度，我會期待價格向上洗走呢度嘅 liquidity， 喺呢度做反應向下。咁去等待價格翻嚟 hit 中我哋嘅 short， 先 target 係下面呢一個前底。你見到價格一 hit 中呢個 supply area， 加上佢呢個係洗走咗 liquidity， 然後快速呢度都急嘅向下洗翻落去，向下做咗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喺呢個位置。而日線圖俾我哋嘅方向就係向下啦，咁所以呢一 trade 向下嘅機會率其實都幾大嘅。OK。大概喺同一個禮拜已經到咗呢個底部 hit 中我哋嘅 target， 然之後新呢一段趨勢我哋亦都可以做翻同一樣嘢，標記翻佢嘅 swing 出嚟，然之後再度翻成段嘅 discount area 喺邊度啦。discount area 喺上邊，而 within discount area 嘅 supply zone 喺呢度，成個嘅 supply zone。但其實呢一個趨勢其實係有少少風險嘅，因為上邊呢度係平頂，而平頂我哋啱啱講過，我會當佢係一個 liquidity， 咁所以有可能價格係先拎咗 liquidity 再向下都唔出奇，所以我哋喺度等多少少確定信號先。OK， 你見到價格係一路向下飆嘅，啱啱好做咗一個好靚嘅 break of structure。喺呢度，咁而我哋新嘅 swing high swing low 就會變咗喺呢度啦，而成段趨勢都嘅範圍都改變咗啦。又用翻啱啱嘅斜收方法啦，呢度上嚟呢段趨勢係啱啱掂到 0.5， 咁所以成段趨勢上翻嚟有機會係唔會破呢個 0.5， 而喺呢一段趨勢佢要翻嚟 discount zone， 我哋會見到呢個 discount zone 上邊有一個非常之靚嘅 range liquidity 喺呢個位，我哋可以嘗試放一個 short 喺呢度，但係都係嗰句，我自己個人嚟講，我中意放翻喺個 supply area 度嘅。咁當然下面呢一個都係一個細嘅 supply area， 但係我偏向安全少少，所以我會放喺上邊。咁繼續睇下價格發展成點啦。價格一路發展就做咗個新嘅低點，而我哋繼續去睇翻呢個量度位置，暫時見到佢係俾呢一個 supply area去 block 住，價格落嚟之後係冇做到一個 lower low， 咁所以有機會呢度準備做多一個 liquidity。咁去到最新嘅發展啊，呢度都係未有資料。OK， 再同大家睇多個資產，今次我哋打歐羅 JPY 都係做翻一樣嘅動作，去翻日線圖。而日線圖話俾我哋資訊就係呢個明顯係一個 uptrend， 新嘅 swing 喺呢度 swing high low。而我哋主要睇究竟佢價格嘅發展係咪喺呢個 discount area 出現呢？暫時未係。如果個人嚟講，判定係偏好將呢個 liquidity 打爆再向上。其實我哋需要多少少嘅確定信號。其實你見到價格一路向上發展啦，而發展之後新嘅小影喺呢度，而我哋見到價格回落之後喺呢度做咗個 change of character。依家我哋可以去4小時圖睇下價格係點樣發展啦。好明顯係一個回調階段，而喺回調階段我喺上面見到非常靚嘅平頂。呢個平頂雖然我哋會拎佢嚟做 liquidity， 但係同時間亦都可以視佢為一個 target。因為市場係會向 liquidity 去發展，而上段趨勢俾到嘅 information 係首先 mark 翻個 supply and demand zone 啦 ，supply and demand zone 喺下面，呢個係一個比較深嘅 demand zone， 而上邊都可以有一個 demand zone 嘅，就喺呢度。喺呢個時候我哋就要睇價格究竟落嚟之後係繼續向上，有冇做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啊或者 change of character 嘅出現啦。咁但係目前嚟講佢都係一個回調 hit 中呢個 demand zone。佢會有個反應係好合理嘅，咁但係其實真正嘅 liquidity 喺邊呢？喺呢度同埋呢度，
而我哋比較會想見到佢清掃 liquidity 之後向上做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confirm 我哋呢個 trade 係可以進場啦，先進場嘅。我去低啲 time frame 睇下啦，成個平底平頂係未洗嘅喺呢個位，繼續睇下價格發展啦。OK， 價格好任性咁上咗去啊，而好明顯佢喺上面 take 咗上面嘅 liquidity 之後向下做一個好急嘅回調，而當我哋見到咁急嘅回調就要小心啦，千祈唔好估佢去邊度完成回調，我哋一路 follow 翻個價格發展啫。見到價格依家喺呢度收穿咗個 liquidity， 清掃咗，我哋需要等佢破翻上面呢一個高位先可以進場。睇嚟佢係準備破翻上嚟啦，而家個價格再做多次 confirm， 呢支針非常之靚。咁但係其實都有潛在嘅風險嘅，潛在嘅風險就係呢個高位呢一個 internal 嘅 supply area 未打破，咁所以如果喺呢度入呢，係有少少風險嘅，咁但係呢個風險管理要注意翻啦。但係喺呢個位，我自己個人嚟講係覺得值博嘅，值博嘅原因係咁新嘅 range 喺呢度啦，而新嘅 range 佢咁啱已經落咗嚟一個 discount zone，所以我個人嚟講係會覺得比較上值博。OK。而價格一路向住呢一邊發展，咁我哋繼續睇落去，非常之靚。當我見到價格已經發展到去 RR 1:1嘅時候，我會選擇退倉 ，target 不變，將我哋嘅 stop loss 或者推嚟呢度啦，推嚟呢度咪賺多啲咯。如果價格一路發展上去，其實都掂到我哋之前嘅 target。鍾意我嘅影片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我係海底交易員，下次見大家，拜拜。